睇房時間，官方報基本房間面積為30平方米，空間感無可挑剔。房間設計係最基本嘅商務風格，雙人床係 King size 雙人床，非常舒適。床頭位置設有充電及 USB 插位，但只有其中一面有提供。電視係普通數碼電視，有 HDMI 插位。浴室空間同樣非常充足，設有我最喜愛嘅浴缸。房間整體感覺舒適，亦終於睇唔到紅木家私。老實講，淨係呢30平方嘅大面積就已經有好高性價比，我個人評價非常唔錯。